大家好啊，又係我令啊。咁咧，頭先咧喺嗰個年宵市場咧買咗兜呢個點點醬麻薯30蚊。咁咧，我唔中意佢本身嘅醬，所以咧我自己落咗自己啲屋企啲煉奶。咁啊，佢點咧？佢又將啲醬啦撈勻佢嗰啲粟米片啦，跟住咧就吉起一嚿麻薯啦，啲棉花糖，跟住染呢啲咁嘅煉奶醬啦。其實幾甜嘅嗰間煉奶醬，本身麻薯嗰個又唔係好甜，即係咁樣咯，咪搣佢咁食咯。其實佢有啲無聊啊，不過又係當甜品啦。因為我頭先食完快樂豐嚟嘛，佢唔花佢買咗甜品咧。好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